今日咧係我第二次咧，今日咧係我第二週打針，第二針嚟嘅呢個2.5 ml，咁就喺個雪櫃攞出嚟先啦，將佢平溫先，因為我睇個 YouTube 咧，日本醫生話咧，將佢平溫嘅時候咧，咁你打嘅時候咧就冇咁痛，因為咧如果啲液體咧係凍嘅時候咧，流過你個身體嘅時候，可能你會感到刺痛。佢話平溫咁攞翻出嚟。好啦，我而家去整先。雪櫃攞出嚟之後，醫生話咧要擺佢平溫嗰度，將佢唔好咁凍，咁打落入個身體嘅時候咧就冇咁大嘅刺激感啊！呢個係消毒嘅細濕紙巾，咁啊攞嚟抹下個肚，等佢乾咗先，好快乾嘅啫，不過都嘥咗支啊，因為我唔記得咗開呢個蓋。個醫生話咧，你打嗰陣時候捏住一忽肉，跟住撳落去咧，就冇咁痛，同埋咧嘆氣喎。跟住咧，我想捏住一嚿肉咧，但係捏唔到，因為嗰嚿太大嚿啦，即係唔使捏都成嚿突咗出嚟咯。好啦，我打完第二次啦，唔係好痛嘅，但係一拍落去就啪，跟住我都嗌咗聲啊，因為真係有啲緊張嘅，係啦。我上個禮拜我打完之後有咩反應呢？就其實都係冇乜特別咯，又冇話好 touch wood 啊，冇乜好大嘅唔舒服咯，淨係會係去洗手間冇咁大嘅便意，但係坐下凳下咧都有嘅。食嘢方面咧就真係唔係覺得好肚餓咯，但係我個人就會食嘢啦，即係唔肚餓，但係我都照食2餐或者3餐都唔係好多嘅。咁我唔知我啲多算唔算多啦。總之我就唔會特別節食嘅，普通食，因為我唔想真係太咁極端啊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第二周之後個結果係點先，期待。我而家仲係打緊2.5嘅。呢個記錄咧其實係記錄我一路打針嘅個變化咯。咁唔係去 sell 人去做呢樣嘢，即係我做自己一個記錄啫。同埋我都係冇得幫佢買嘅，你要自己揾醫生啦嚇，睇下你嘅身體啱唔啱。係啦，講翻上一週嗰個變化咧，就係我係減咗1kg，我唔知係減定係咪呢個針嘅問題咯。其實1kg嘅上落係一般人都好容易1-2日啊，食飽啲唔食飽都會發生嘅事，或者去洗手間，所以我就唔知道係咪呢個嘅針嘅嘢啦。但係好明顯就唔係話好肚餓嘅。下星期再睇下有咩變化啦。第3週，我再要入貨，因為頭先嘥咗一支，唔小心，真係要練熟啲啊！咁我食早餐啦，食半個包同埋飲杯咖啡先，唔好食咁多，因為你消化慢咗咧係會辛苦嘅，少食多餐咯。如果想食嘢嘅話，唔可以食嘢嘅。咁你好想瘦，我見到啲人加埋餐單啊嗰啲，我就唔會咁極端啦。但係你梗係唔好食好咁多超糖嘅嘢啦。咁我本身都唔係食好多甜嘢嗰啲人，係真係天生唔知點解好難受，年齡問題啦。咁啊，每一個人嘅取向咧，我唔係有極瘦，同埋我基數唔係大啊，即係我唔係150kg，咁我可能係即係66kg，嗰個脂肪比40%，所以我唔使走到咁極端咯。即係我要真係健康同埋少少美觀啫。